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嗱，白飯魚咧，一聽到呢3個字咧，我哋就諗椒鹽白飯魚啦，或者係白飯魚煎蛋啦，好悶啊！於是乎咧，今日咧，我哋做一個香辣白飯魚意粉，即刻開始。好，第一樣嘢要處理嘅咧就係白飯魚啦。呢一個咧係新鮮白飯魚，我喺街市度買嘅，非常之靚仔啊！而家咧我哋洗一洗佢先。好啦，清洗咗咯，跟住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廚房紙，喂，我哋咧要索乾佢先啊！好啦，索乾咗之後，揾一個乾身嘅兜啦，我哋咧就可以將呢啲索乾咗嘅白飯魚咧擺落去先。好，跟住我哋會落少少鹽啦，跟住咧我自己係中意落黑胡椒嘅，咁你可以落白胡椒都得，冇問題嘅。我哋咧而家就醃一醃佢，俾少少底味佢啦嚇。好啦，由佢喺度醃咯噃。咁而家要做啲咩咧？而家你要煲一餐滾水，就去煮呢一個意粉啦。咁啊，當然你要根據翻包裝上面嘅說明書時間啊，去煮呢個意粉啦。煮嘅意粉嘅期間咧，我哋可以做啲切切對對嘅功夫啦，埋鑊煮少少嘢啦。咁跟住當個意粉 ready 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倒個意粉落去，再炒多陣咧就 ready 噶啦。其實係可以好快嘅 ，OK？ 咁而家咧，我哋將呢一個白飯魚咧保鮮紙包住，放翻落雪櫃先。水咧煲滾咗啦，咁啊當然我哋係放咗鹽落個水度啦。然後咧我哋就煮我哋嘅意大利粉啦嚇 ，OK？ 即刻放落去先。好，咁嗰個說明書咧就話10分鐘開始啦噃。第一樣嘢要做啲咩咧？就係切呢個蒜片啦。好，切完，跟住乾辣椒啊，今次用我哋咧都係要切一切佢嘅。哇，勁啊呢個！我就會要埋啲核嘅，因為咧啲核係辣㗎。咁你可以選擇唔要嘅 ，OK？ 我就覺得唔好嘥。好。就係咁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埋呢一個煎 pan 度開始煮嘢㗎啦噃。好啦，咁我哋咧意粉煮緊啦，攞翻呢一個白飯魚出嚟，跟住咧，鑑於我哋呢一個意粉落好多油啊，於是乎咧，我哋用咩咧？用呢一個牛油果油，健康啲啊嘛，健康啲啊嘛。好啦，你會見到我咧，咦，凍鑊落㗎噃，冇錯啦。而家咧，我哋先至咧開一個細火，然後咧，放啲辣椒先。嗱，你會見到咧，仲剩翻6分零鐘嘅意粉。嗱，其實唔係壓力嚟嘅，就算啊，你呢一個煎 pan 嗰啲蒜片啊、魚啊未 ready 都好啦，你個意粉 ready 咗咧都唔緊要嘅，你由佢喺度就得㗎啦。OK， 熄咗火，由佢浸喺個熱水度，得唔得？冇問題嘅。你可以打斜嗰個煎 pan 咧，然後等嗰啲油咧快啲熱嘅可以。當然，如果你真係想快啲，你又控制得到嘅咧，你可以較呢一個中火。如果咧你見到你啲乾辣椒咧開始喺度有啲 bubble 有啲泡咁樣咧，咁咧即係話佢差唔多啦。咁我哋可以咧放蒜片落去咯，搖一搖佢。嗱，我仍然係細火嘅。好，時間剩翻幾多啊？3分鐘到啦。好啦，跟住咧喺個蒜片放咗落去冇耐之後咧，我哋可以較翻呢一個中火，然後咧就落我哋啲魚啦。基本上你嚟到呢一個步驟咧，已經係等嗰啲意粉咧 ready 㗎啦，因為咧你而家係煮緊啲魚嘅啫。Alright， 咁你如果你真係要講話要煮幾耐咧，咁你其實大概咧喺呢一個咁樣嘅步驟煮嘅魚咧3分鐘度啦，即係剩翻3分鐘啊，就落呢一個白飯魚啦。咁你見到佢咧已經係真係變咗白色啦 ，very nice。係 ready 啦噃，即刻攞個意粉，然後咧潑落去啦，唔好倒走咗煮意粉嗰啲水啊嚇。好，跟住落啲鹽、黑胡椒，你會見到咧嗰啲油咧都真係同嗰個意粉咧合而為一啦，非常之好啊 ！ready 食得噶啦噃！食嘢啦喂！耶！嗱，我最後咧就加咗一啲咧新鮮嘅檸檬碎落去，咁咧成件事又彈出咗啲啦。即刻食下先，nice。哇，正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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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哦，very good very good。
唔客氣咯。good 啊，正啊！嗱，其實白飯魚咧有啲係雪藏咗嘅，即係冰咗嗰啲啦。咁你都可以用嘅，不過咧你就要用浸鹽水，咁啊抽走咗嗰啲雪味啊，同埋嗰啲腥味走。OK， 假如你咁好彩喺街市度見到有白飯魚嘅咧，就買翻啲翻嚟試下煮呢一個啦。咁仲有就係如果你想我哋頭先咧嗰啲蒜片咧係再出味多啲嘅話咧，你可以早啲落嘅，你可以同辣椒一齊落嘅，但係咧個技巧就高少少啦。點解咧？因為你太早落嘅話咧，個蒜片咧就要睇火啦。太耐嘅話咧，佢係有機會咧係燶嘅，燶咗之後咧就係苦噶啦。咁所以第一次試嘅話咧，唔使太早落噶啦。OK， 如果你有經驗嘅，早啲落蒜片，冇問題。All right， 好正啊！呢一個好好食啊，真係。記住 subscribe 我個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大家，再食多幾啖先。